大家有冇發現咧？你去到某一個年紀咧，就好似成日俾人貼住一個標籤，寫住我必須完成呢個標籤咧。好多女仔啱啱過咗30歲啦，因為佢未結婚、未升職，就成日俾屋企人話：哇，你遲咗人咁多嘅，仲成日攞嚟同隔離嗰個女仔比較添。但係人生咧，從來唔係一場倒數計時比賽嚟㗎。我識咗一個深圳嘅女仔，今年28歲，因為一直都冇拖拍，所以成日俾啲親戚就話佢呢樣話佢嗰樣。佢想換個地方生活，但係又擔心咧呢個年紀咧揾工咧再揾唔到。有一次佢嚟香港旅行啦，竟然發現身邊有好多30幾歲嘅人咧都仲讀緊書進修喎。佢聽到呢件事咧覺得好驚訝喎。但係其實呢啲本身咧好正常嘅事嚟嘅啫。讀書幾時讀都唔會遲㗎。學習咧從來冇年齡嘅限制嘅。有啲人25歲就結咗婚生個仔，有啲人35歲先揾到自己人生方向，有啲人30歲喺職場企穩陣腳，有啲人30歲仲試緊好多唔同嘅可能性。呢啲咧都係屬於自己嘅節奏，就好似行山咁啊，有人行得快啲，有人行得慢啲，但係只要一直向前咧，向上咧，就唔使驚追唔到別人。所以下次再俾年齡焦慮困擾住你嘅時候，記住同自己講：我嘅人生唔需要人哋俾時間俾我，總有一日我會去到一個屬於自己嘅風景高度。